大家好，我今日咧就想介紹呢張嘢啦。咁其實同埋其他 poster，咁呢張其實都係 poster 嚟嘅。咁呢個首先講咗啲品牌先啦。咁有啲我唔識咧，就講個品牌名稱啦。咁大家自己睇個字。咁呢個 Angelic Sugar。咁咧，呢個 Angelic Sugar 啦，咁即係星光梅小梅用嘅一個品牌。佢呢度寫，這是又被稱為美麗之神的傳奇時裝設計師所建立之品牌，它的概念是使用衣物來提升女孩的最大魅力。咁跟住呢個 fashion girl，就我只係小葵用嗰個啦。咁我其實有呢件衫，其實後面咧就講呢啲嘅啫，冇乜嘢睇。咁咧講啲品牌嗰啲衫嘅啫。咁咧其實喺同埋校服咯。咁咧喺動漫節度賣嘅咁，定書展啊？動漫節定書展好似，我唔知啊。咁咧 fashion girl 就冇字睇啦。唔識讀嗰啲字。跟住我唔知呢個叫咩品牌啦個名，咁所以唔知啊。咁不過冇字，唔係冇字係吹紙啦。然之後呢個Goddess Goddess 係咪？哥德羅利塔啦，咁應該係Goddess 啊，係咪啊？唔知。咁跟住呢個月亮有個牌子啊，嗰個叫 Happy Rainbow， 我冇去卡啦，不過咁呢個阿峰嗰個啦，阿峰嗰個牌子啊，唔知啊，又係唔知。咁呢個 Shrink Rock 啦，Shrink Rock 我讀得好順暢，因為我好中意啊呢個品牌。咁跟住 Love Moonies 係咪？唔知 Love Moonies 係咪？唔知。咁咧美月小姐嗰個品牌嚟嘅。咁咧跟住夏樹未來嗰個品牌 Vivid King 係咪？Catch 我唔知啊。總之呢度 Vivid。Vivid case 啊，應該話好難讀，好流行嘅呢啲。呢個跟住唔知咩 sky 啦，總之唔知咩 sky 啦呢個。咁咧佢嗰個係咁嘅，我覺得動漫節嗰個就咁嘅呢個賣嗰啲品牌嗰啲衫啊嗰啲嘢咯。咁咧呢度有 Angelic Sugar 啦，唔使講都知啦。咁咧呢個就呢個係我睇下咩品牌？哦，紫吹蘭嗰個品牌。呢
個咧佢都有着嘅，頭先出邊呢個都係呢件衫啦，不過佢係背心啫。咁咧呢個美月小姐嗰個啦，然之後黑雪未來嗰個，然之後呢個就百合香，可以話百合懷叫佢做百合懷，或者百合香都得。咁咧超靚咯，超想剪落嚟，不過如果剪落嚟咧就睇唔到嘅，真係超中意咯，其實。咁咧係，咁我去換過一張 poster 俾大家睇。睇到啦，應該係咪？如果唔係，我騰遠少少，係咪？呢個就我覺得便便天使我睇下，即係便便天使啊，總之便便天使嗰隻菠蘿蘿。咁咧呢個係星羅好靚。咁咧同埋紫出蘭，咁咧得呢兩個牌子啫，得呢兩個人，所以我只可以換呢兩個。如果唔係，我就要換我最憎嘅阿蔡記依㗎啦。真係記依啊？唔係阿蔡好似，唔係，sorry 講錯咗，sorry，威先。我成日講錯啦。我唔記得啦，依家先開始睇翻第10集啫，第10集就睇到。我咧其實我呢兩個咧喺樂富訂彩虹嗰陣時，不過咧依家冇啦，好似，所以咧我訂彩虹翻嚟我自己訂嘅。係，今日嘅介紹已經完畢啦，拜拜。我擺翻好啲嘢先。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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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